2018年咁就車禍喺英國嘅時候，咁就29周當時，跟住就因為安全帶，跟住就胎盤撕裂，所以就過身。其實嗰個徵兆係奇怪有少少靈異嘅。我是突然間發夢到有我的肚皮咧發光，跟住見到有一個好得意嘅 B B 女，跟住咧就對住我當時的男朋友啦，跟住咧就望住佢，跟住就同佢講拜拜。晚吹又要威又要戴頭盔，星期四晚11:30 ，Feel TV。